大家好，我係 Victoria Lee 大鵬地產嘅全職經紀。今日咧，我帶大家嚟睇一間好特別嘅屋喎。呢間屋咧係 custom build design，係專業設計。屋企裏面咧總共有8400嘅 square foot 嘅可用空間嘅，裏面咧總共有8個睡房，另外咧仲有10個洗手間喎。陣間我會帶大家睇下裏面，睇下研究下裏面係點樣樣喎。呢個位置咧就係位於喺 Highway 7同埋 Cowan， 一出去咧就會有豐泰超市啦，同埋咧仲有好近朗豪坊同埋黃金商場嘅，所以咧買嘢食嘢同埋超市咧全部都喺左近，所以係非常之方便嘅。OK， 咁我而家帶大家嚟睇下裏面咯喎。入到嚟1樓咧，你就發現呢個樓頂咧係有10尺樓頂高嘅。咁咧呢度咧，首先咧我哋會迎面咧會有一個客廳，你朋友過嚟啦，可以喺度咧同朋友傾偈啊，同埋你呢度有少少嘅客廳 table 咧，你朋友嚟到咧亦都可以喺度食嘢嘅。咁你會見到周圍咧都做晒 crown molding 同埋做咗 pot light 嘅。咁入到嚟呢個位咧，你就會發現個dining table， 你亦都家庭嘅成員咧就會可以喺度咧就食晚飯。廚房咧呢邊咧你就會見到係用 quartz stone 啦，同埋咧呢個廚房咧就係加高咗好多個櫥櫃，全部都係 custom build 嘅。同埋咧你會見到咧用白色嘅顏色咧會係非常之舒服，感覺個空間感亦都係好大嘅。同埋咧佢所有嘅 appliances 咧都係用咗名牌嘅家電啦。同埋咧，佢呢一個 cooktop 咧，我係非常之中意嘅，因為咧呢個 cooktop 咧，你係可以咧係 gas 爐嚟嘅，即係明火啦，一開咧就會好熱㗎啦。咁咧呢個地板咧都係用咗橡木地板，全屋咧都用晒 pot light， 同埋咧周圍咧都做晒 crown molding 嘅。咁由呢度咧，你會見到咧呢度有個家庭廳啦，家庭廳喺度出去咧就有一個好嘅。好大好開心嘅 backyard， 咧小朋友咧見到呢個位咧一定會好開心嘅。咁呢個 backyard 咧佢咧見到一個 bed 嘅，咁咧後邊咧都做咗 patio stone， 全部做晒磚石。OK， 咁咧呢個咧就係全部咧專業設計嘅。咁咧後面咧呢個咧有一個 coach house， 就可以用嚟儲存咧冬天或者係有啲乜嘢要整咧，都可以放喺後面做一個儲存室嘅。咁呢度咧有一個千秋架，呢啲全部咧都可以俾小朋友玩嘅喎。所以呢個 backyard 咧，其實你每一個小朋友見到過嚟咧，都會覺得好開心嘅。咁我哋由呢度咧就可以入翻嚟啦。咁佢都有個 fireplace 喺度。咁咧呢個咧個屋主就要將嗰個電視機就放咗喺 fireplace 嘅上面，咁大家喺度睇電視咧，亦都可以睇到後面嘅 backyard 嘅小朋友喺度活動嘅喎。咁你會見到咧呢個樓底咧係特別高㗎，咁咧佢咧仲有咧上面嘅樓底咧都有窗嘅，一路個窗一路去到上面嘅。嗱，而家我哋嚟到2樓呢一層咧，你會見到呢一個好得意嘅 sitting area。呢個 sitting area 咧上面咧仲有天窗嘅，所以呢個位咧就算唔開燈都係非常之光嘅。但係上面亦都配備咗 pot light 喎，咁所以晚黑咧你亦都可以開咗個 pot 咧，都可以喺度睇到，都會好光亮。然之後咧，我哋首先睇睇個主人房先。before 主人房呢個位咧，你就會見到咧有一個洗衣機、乾衣機房，而呢度咧亦都有一個星嘅。OK， 咁所以咧，當你啲衫唔想拎落去 basement 洗，你就可以喺呢一層洗啦，係一個 stack 嘅 washer dryer 嚟嘅，得唔得？好，跟住咧，我哋嚟到呢個好舒服、好靚、好溫馨嘅主人房，你一眼咧就見到咧屋主咧係用咗好多心思咧嚟到整嘅，周圍做晒 molding， 而且亦都貼咗牆紙嘅。而呢一個咧亦都係一個 Jubilee balcony。呢個 Jubilee balcony 咧，你係可以睇到下邊小朋友喺度玩嘅喎，因為佢哋咧係望到後面嘅 backyard 嘅，所以當你小朋友喺度玩嘅時候，而你又喺度休息，你都可以睇到小朋友嘅。OK， 咁咧嚟到呢邊咧，你就會發現咧呢一個空間咧，佢仲可以擺一個好大嘅 chair， 咁你亦都可以坐喺度啦，唔瞓覺亦都坐喺度睇書咧，亦都係好浪漫嘅。然之後咧，我哋再重點就係所有女士都會好中意呢間房，因為咧呢間房咧
你係可以擺到你成千上萬嘅鞋櫃，亦都可以放你嘅最可愛嘅你最中意嘅包包袋。而呢個位咧就係可以放你好多嘅衣服。OK， 呢個係 custom build， 呢啲都會 stay 喺度嘅，唔會拎走嘅。呢個洗手間咧仲有個 bathtub 嘅喎，而且有佢自己嘅 shower stores。咁咧全部咧個地板咧都係做咗ceramic stones， 係 upgrade 咗，同埋有 he and she 嘅星盤，所以當你老公喺度搽洗面唔使爭啦，你太太都可以喺右手邊可以搽洗面，兩個一齊溫馨咁樣。朝頭早唔使話趕住翻工嘅時候爭洗手間去搽洗面。咁好啦，提到呢個房咧，另外咧仲有一個休息室咧，就係可以咧用嚟做化妝間嘅。所有女士們都會好喜歡呢個位，因為咧你有自己嘅私人時間可以做化妝啦，或者做美容啦，或者做 facial 咧，你都可以坐喺呢個溫馨嘅房裏邊做化妝嘅。OK。嗱，睇完咁靚嘅主人房之後咧 ，Victoria 帶你睇下另外嗰3個房啦。咁咧2樓總共咧係有4個房。嗱，而家呢度咧第2個房咧，你會見到咧佢都係做晒個 port light 啦，同埋好大嘅窗台啦，同埋咧個天花咧同埋地下線咧都做咗 molding 嘅。房間係非常之大同埋寬闊，亦都有自己嘅衛生間。去到第3個房呢，你會見到都係做晒 port light， 有陽台可以出去嘅。咁呢個房呢，亦都係有自己嘅3個 pieces 嘅 shower room 嘅洗手間。而第4個房呢，亦都有做咗 port light 啦，同埋好大窗台，非常之寬闊，有自己嘅 walk-in closet， 同埋有自己嘅洗手間 3 pieces 嘅。嚟到3樓啦，咁頭先我哋睇完咧，樓下都有4個房啦。咁嚟到3樓咧，原來仲有房喎。好啦，首先我哋嚟到呢個位啦。3樓咧，首先咧我哋會開始有一個 sitting area。咁咧，你譬如唔想落去樓下睇電視啦，你就用3樓睇電視啦，因為呢度都有張 sofa， 同埋側邊有個電視機。同埋呢個位咧，亦都可以用嚟食飯嘅喎，因為點解咧？呢度就可以放個 dining 嘅或者係 breakfast table， 然之後咧前邊咧有個星嘅，咁咧你咧亦都可以用嚟洗嘢嘅。OK， 咁呢度有少少個冰箱，側邊咧你會見到有一個3個 pieces 嘅 washroom， 咁佢就套房套後面嘅睡房嘅。咁所以3樓呢個房間咧，其實佢係有自己嘅套房嘅衛生間。由套房嘅衛生間咧，佢就可以出翻去出邊嘅 sitting area 咧食嘢啊，或者係休息啊咁樣樣嘅，好浪漫同埋亦都好生活好寫意嘅。所以3樓咧，你其實可以用呢個位置咧，都可以有一個自己嘅 dining area 嘅。咁嚟到咧3樓咧，又有自己嘅房同埋自己嘅洗手間。咁呢個洗手間亦都有自己嘅 shower 嘅，佢有 bathtub 之外，仲有自己嘅 shower。咁呢個房咧，你就係一個3樓嘅自己一個 penthouse 啦。咁落嚟 basement 咧，一落嚟你會見到咧，呢度有一個standout area， 就係譬如你啲衫咧入咗你屋之後咧，放咗喺上面，你都可以放喺呢度嘅。咁呢度咧有少少嘅 area 咧，就係你會發現咧有個另外一個 washer dryer 喺度，就係大啲嘅 washer dryer。你記唔記得頭先我哋帶你睇咧，2樓有個小嘅 washer dryer？ 如果你唔想拎落嚟咧，你可以用2樓，但係如果你好多衫，你就可以拎落嚟 basement， 因為其實 basement 都有房嘅喎。咁 basement 嘅人就可以用呢個 washer dryer 嚟到洗衫啦。咁嚟到呢個位咧係一個 sitting area， 再嚟呢邊咧你就會發現，哦，原來呢度仲有廚房喎。咁呢個廚房咧就係有自己嘅雪櫃啦，同埋有自己嘅爐頭啦。咁你有時唔想上去上面，想自己喺下邊溫馨嘅，咁你就可以用呢個 area 咧嚟到食飯，同埋有個 dining table 嘅。咁呢個位咧亦都可以放一張 sofa 睇電視嘅。咁呢個 basement 亦都會有窗。
所以咧生活咧係可以好方便。咁咧而後邊呢度咧都另外有一個房嘅，呢個房咧係另外一個睡房。咁呢個房入到嚟有一個房。頭先同你講過咧，呢度係有一個衛生間嘅，所以咧 basement 咧係有自己嘅 washroom 同埋有自己嘅 shower room 嘅。咁咧 basement 頭先我哋睇嘅第一個房，呢個係 basement 嘅第二個房。咁咧屋主咧就將第二個房咧用咗嚟到做一個sitting area， 即係咧用咗嚟到可以用嚟睇電視啦，同埋睇 video 喎。咁咧你見到佢個 pan 出嚟咧，你就可以去睇電視啦，好寫意喎。係啦，咁亦都可以你中意用嚟做睡房都得嘅。另外咧，第三個房就喺呢度啦。咁所以咧，其實咧，淨係我哋落到嚟咧，除咗個廳之外咧，呢邊咧個 basement 係有3個房嘅。咁我哋再嚟翻 basement 嘅另一邊嚇，因為 basement 有兩邊喎。咁喺呢邊咧就係用咗嚟做小朋友嘅遊戲室啦。咁咧你亦都可以用嚟做健身室或者做健身房，所以咧呢度咧亦都好多個活動空間嘅。嗱，睇完咁靚嘅屋之後呢，我哋嚟到屋主嘅車房啦。屋主嘅車房嘅地板呢，你發現呢現係用咗 epoxy 做佢嘅地板，唔單止美觀，同埋呢 epoxy 呢可以呢有防撞同埋防磨損嘅功能嘅。另外呢，亦都有防火嘅作用嘅喎。喺到嚟呢度，多謝大家收睇。如果有任何疑問，隨時可以聯繫我 Victoria。多謝大家。